本節目又沒有 Nikon 贊助提供。喺開始講新機之前，我覺得係要特別鳴謝 Sony。Nikon 作為一間百年老店咧，其實咧佢唔多唔少咧係有少少唔理用家意願嘅感覺嘅。例如當年135 Full Frame DSLR 嘅市場啦，咁 Nikon 係講咗好多次咧，佢係唔會出呢一個 Full Frame 機嘅，覺得冇需要，咁啊唔出啦。但係咧就直到呢個07年咧，就都係要死死地氣咁出。因為咧嗰陣時 Canon 嘅 5D 咧就非常之厲害，就迫使當年嘅龍頭大佬Nikon 都要做翻啲嘢。因為咁樣咧 Nikon 嘅用家咧就經歷咗一次進退兩難嘅局面。點解咧？當時 Nikon 嘅大多數鏡頭咧都係唔支援135 Full Frame 格式嘅，咁咧就成件事咧就搞到好似為咗要出 Full Frame 而出 Full Frame 咁樣，呢點就係其中一點點解 Canon 咧可以抽頭過到 Nikon 啦。咁其實 Nikon 咧都唔係冇做過 mirrorless 嘅，咁咧大家唔好忘記，其實咧佢係有出過 Nikon One 呢個系列嘅，係玩咗一輪嘅。仲要其實啱啱今年嘅7月，即係啱啱上個月咧，佢先正式宣布 RIP 嘅。佢唔講我都唔知原來佢仲存在緊嘅。咁今次呢個 Z Series 又會係點咧？好，講翻部機先。咁今次咧會一次過出兩部機啦。Z6 同埋 Z7 啦，咁其實咧佢哋係用同一個 body 嘅，咁個 size 咧就係134乘100.5乘67.5 mm， 咁啊其實就唔算好大部嘅，大過 Sony 嘅 A7 少少咁多啦。咁咧但係我重量咧就係675 gram， 咁啊其實都係同 Sony 差唔多重嘅。咁基本上咧淨係粒 CMOS 唔同，就令到成個 performance 咧就唔同晒啦。咁 Z7 就係4500萬像啦，咁佢個 focus point 咧就有493點，咁個 ISO 咧就由64開始去到25600，9個 fps。咁 Z6 咧就係2400萬像啦，就273個 focus point 啦，個 ISO 咧就係由100去到51200嘅，12 fps。兩部機嘅拍片上咧就完全一樣嘅，拍片上咧去到呢一個 4K 30p， 同埋推出呢個 N-Log 咧，即係俾大家喺後製上面咧就非常之好噶啦，成個後製環境。咁而呢個1080p 可以做到120p 咧，非常之正。你 slow motion 嗰陣時咧，咁你就真係可以體驗到係好需要嘅120p。兩部機咧個機身都有5軸防震啦，基本上有齊晒所有 plug-in 噶啦 ，USB Type C 啦。電咧都可以用呢一個 USB Type C 嚟到插嘅，新嗰粒電 EN-EL15B， 咁啊當然有呢個 3.5mm Mini Jack Mic In， 亦都有呢一個 Headphone Out 嘅。咁機頂嘅 Hotshot 咧就可以用翻晒 Nikon 所有嘅燈啊、線啊等等啦。咁基本上所有嘅配件咧就等同你，如果你係用緊呢一個 Nikon 嘅用家嘅話，你所有嘢咧近乎都可以懟翻落去呢部新機嗰度用。D850啊、D750嘅用家嘅話咧，原本你已經用緊嗰粒 EN-EL15A 咧，亦都可以擺翻落去 Z6 同 Z7 嗰度用嘅，但係咧就會變咗冇呢一個機身叉電。新 Z mount 咧就比呢個 F mount 咧大咗17%，即係咧將來啲鏡咧就會再大碌啲咯，光圈咧大啲咯，玩到咁大真係好鬼重啦。我覺得咧最需要留意咧係佢嘅 EVF。呢個 EVF 咧就去到360萬像，好多呢個試機片咧都話呢個 EVF 咧非常之正嘅。咁而佢個 touch screen 咧就係3.2寸啦，咁就唔可以完全反拍出嚟嘅，就唔可以 selfie 嘅。咁啊都係可以上下軸咁樣反，即係好似 Sony 咁啦。咁頂咧都會有一個 top monitor，即係好似佢而家嘅 DSLR 咁樣嘅。好啦，重點嚟啦，幾錢咧？Z7 咧 body 咧就賣3399.95 USD， 咁 kit set 咧即係連嗰支2470就係3999.95 USD， 9月尾就可以出貨。咁 Z6 咧 body 咧就係賣1999.95 USD， 咁 kit set 咧就係2599.95 USD， 11月出貨。咁計翻支 kit 鏡啊，即係話600蚊左右啦。咁而同時咧 Nikon 咧係會出3支鏡頭嘅，有頭先嗰支 kit 鏡啦，2470 f4 啦，咁同埋咧35mm f1.8 同埋50mm 1.8，好似一出咧就唔係出最高階嘅鏡頭啦，咁可能係為咗令到好似個入門唔係咁高咁樣。咁同埋咧佢一樣都會出翻隻 adapter
FT-Z adapter。今次咧就難得地咧 Nikon 咧就直頭有晒個 full pan 俾你睇到我幾時會出啲咩嘅。咁啊預計咧2020年咧就會出到12支鏡頭。咁當然啦，仲有呢一個 F mount to 呢一個 Z mount 嘅 adapter 啦，咁就俾你可以用翻晒啲 F cam 啊。咁呢隻 adapter 咧就成為250蚊美金。唔知個對焦速度如何？我個人就嚟個總結啦。操作上咧，雖然我自己咧就未玩過部機啦，咁但係 Nikon 咧就講到明咧，佢嘅 manual 咧係喺佢嘅 DSLR 咧就基本上係搬過去咁滯嘅，加上佢嘅全 touch screen 咧，一比 Sony 咧就真係贏在操控上，有大機嘅手感啦，但係咧都只係600幾 gram 啫，我覺得就好 OK 嘅。而明顯咧就係主打呢一個拍片市場。咁啊 Nikon 啊推出呢一個 N-Log， 好明顯咧就係 all in 㗎啦，冇留底㗎啦，今次真係。但係鏡頭當然係一個重點啦。去到2020年咧，會出到12支鏡頭咧，而個 range 我自己覺得咧係有少少重疊嘅。2020年 Tokyo 奧運啦，如果呢個 Z mount 咧係冇呢一個300、400嗰啲咁 tele 嘅鏡頭咧，我覺得咧係有啲輸蝕嘅。舊鏡要加翻個 adapter 咧，個速度又唔知係點樣咁，一喺啲運動追焦上面咧，我覺得會係一個問題嚟嘅。以專業機嚟講咧 ，single cast lock 當然係唔合格啦，仲要行呢個 XDQ 卡添。XQD 卡咧，生產商係得2間啊，一間係賣咗盤，差唔多連個 brand name 咧都保唔住嘅 Nexa。另一間咧叫 Sony 自己都唔用嘅，咁你自己諗下。連有份開發呢個 format 嘅 SanDisk 咧，咁耐以嚟咧都係話冇計劃生產。咁 Kingston 啊、三叔啊嗰啲咁啊，當然唔玩啦。今集係咁多先 ，Canon，我等緊你 ，See you next。